今日咧都幾多啲初出馬咧，嗰啲實力都幾高下。今日咧又睇到隻試集幾用嘅馬，咁啊第十場嘅3班1200啊。咁呢場咧對手都幾多嘅，不過照舊都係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呢隻就係羅富全嘅初出馬7號嘅實力股，咁啊初次上陣咧配係巴道啊，咁可能馬主嘅關係啦。咁啊呢隻馬咧就試咗一個1000嘅草集喺從化試嘅，咁啊巴道上去試㗎。咁我睇下個集先啊。起步啦，咁啊咁佢唔好快啲起步啊！咁啊喺跟住尾二位置呢隻啊，白色衫黑色帽，咁啊綠幾色袖嘅嚇。升龍戰區上嚟黐下。咁呢個走咧威利飛華贏咗啊，擺喺前邊。咁啊而家擺咗喺中游後衞嘅位置啦嚇。咁啊喺呢度啊鏡頭望到啦。咁啊第5位啦而家嚇，慢慢上緊嚟嘅呢個草集1000。咁啊前面咧嗰兩隻突咗少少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巴道咧就咁俾提示俾佢，咁啊隻馬咧就慢慢咁游緊上嚟啦。咁啊越追越近㗎咯喺度嚇。咁啊成紮馬咁啊衝過嚟，咁啊一路追住隻威利非凡啊。咁啊個終點咧都係攞翻個第2啦呢個集啊。咁啊呢隻馬咧就而家賠率咧都係6-7倍左右啦。咁啊排到個2檔起步，咁大盤當然潘頓嗰隻巴閉精啦，乜嘢都緊要㗎啦。咁啊但係呢隻馬我覺得佢都有機會一出咧有表現嘅。咁當然啦，同場都有幾隻馬都唔錯㗎，咁但係呢隻馬我覺得就試集唔錯，咁啊介紹俾大家。